Hello， 大家好，好耐冇見。咁今日呢條片咧就有少少特別，因為我哋仲有3個星期咁就會搬屋噶啦。喺搬之前咧，我發現自己一直都冇好好咁樣記錄呢個地方。咁我而家住嘅呢個地區咧就叫做 Punggol，就喺新加坡嘅 North East Side。如果你用 MRT Map 睇咧，你會覺得佢好遠，完全唔近市中心。我同阿 Chat 咧係由啱啱嚟新加坡開始咧就已經住 Punggol 噶啦，直到而家，然後都住咗4年啦。一直都冇搬嘅原因咧係因為我哋係愛呢個地方啦，愛 Punggol。呢度咧都見證住我哋好多轉變啦，工作、生活、習慣、感情。我哋一開頭嚟新加坡仲係男女朋友，但係我哋已經喺度結咗婚啦。甚至乎我哋嘅心靈啦，我哋都轉變咗好多。呢條 vlog 咧就係一條 Punggol 嘅告別 vlog，好好地記錄低呢個對我哋有咁多影響嘅地方，同佢講聲 thank you。好啦，講到呢個地方對我哋咁多影響，咁中意呢個地方，咁點解我哋要搬呢？就係因為我上年轉咗工作地點啦。咁本身我喺 CBD area 翻工嘅。Punggol 出 CBD 你以為好遠啦，但係其實唔係，45分鐘就出到去噶啦。咁但係我而家轉咗去西邊翻工啦，由 North East 去到 West 咧，都真係幾遠嘅距離，都要1個鐘頭多少少。咁就想搬去一個近少少翻工嘅地方。除咗轉咗翻工地點之外咧，仲有個不可抗力因素啊！我而家帶大家睇下呢個因素。我都唔知幾耐冇出過露台啦，呢隻窗都有2年冇開過啦。真正呢個就係我哋嘅不可抗力因素啦，係一個超級龐大嘅地盤啦。如果你係由一開頭已經睇我哋啲片嘅話咧，應該都仲見到我哋啱啱搬嚟嘅時候，可以喺出邊坐下、種下花啊、chill下。但我身後呢個露台咧，我已經差唔多接近2年嘅時間係冇出過去，同埋冇打開過窗啊。你知道我哋屋企一隻好主要嘅窗其實就係呢隻窗，長期喺屋企唔開窗唔通風咧，其實都幾紮實嘅。所以我話佢係一個不可抗力咧，因為原來樓下咧係起緊一條新嘅地鐵線，起碼要起10年。嗰個地盤對我哋嘅影響之大咧，已經係超出咗嗰個預期啦。起地鐵係一個十分之龐大嘅工程，而佢哋嘅 working hour 咧，我真係覺得佢哋十分之勤力啊！星期1至日，朝早6點鐘至到凌晨2、3點，有陣時仲要通頂添。當中嘅噪音啊、空氣污染啊、光污染啊，對我哋嘅影響咧係好大。我自己本身咧係對呢啲嘢都比較 sensitive， 好容易就會出價到我嘅皮膚啦。我係經常性係皮膚敏感嘅，自從起咗呢個地盤之後，同埋我係成日都瞓唔到覺，咁所以就冇辦法啦。無論有幾愛呢個地方都好，可能我會等佢起完地鐵之後再翻嚟住。而家我就真係要同佢暫時告別啦。而家我哋就去我哋嘅 morning walk，順便介紹一間我哋超級喜愛 Punggol 隱世 cafe。我今日嘅心情係十分之開心。平時拍片咧，成日遮遮掩掩嘅，驚青青又唔敢影到自己住嘅地方，驚俾人知道我住邊。我都係一個好注重私隱嘅人嚟嘅，但係今日終於可以肆無忌憚咁同大家介紹呢個我超級愛嘅地方。我哋而家住緊呢個屋苑都真係好方便，正樓下就已經係商場啦。生活上任何所需用品全部都有。記唔記得呢度啊？走到人生盡頭嘅嗰個地方，呢度就係我哋行禮嗰個地方啦，搞咗場小儀式咁樣啦，呢一度啦。但係而家遮住晒，因為其實本身係 function room 嚟嘅。相信大家都有睇過我哋呢一條片啦，自己唔知邊啦，是打邊嘅。我哋當年就喺呢度簽字結婚噶啦，因為我哋喺新加坡冇乜朋友啦，你叫我哋去大排筵席咧，其實又唔係好 make sense 嘅。咁最後諗嚟諗去，因為平時經過咧都會見到一啲小朋友喺度搞生日會啦，跟住我哋就喺度諗，喂，不如喺度簽字啊！你知唔知幾錢租啊？10蚊5個鐘，60蚊港紙就可以租到5個鐘。我記得嗰陣時嚟睇樓最震撼到我嘅就係呢個屋苑咧，有超級多唔同大細、唔同座向嘅泳池。出
出咗嚟咧，商場就喺呢邊。呢邊咧係一個河濱步道，可以散步嘅。喺呢度行過去咧，就係 community hub 嚟嘅，叫做 One Punggol。Punggol 真係好多改變，同埋真係越嚟越好咯。我哋啱啱搬入嚟住嘅時候咧，覺得呢度係真係了無人煙啦，十分安靜啦。4年真係唔算係一個長嘅時間啦，好多唔同嘅設施咧都陸續起好。頭先我講嗰個 One Punggol 就係其中一個啊。咁嗰個 community hub 咧入邊係一個超級大、超級靚嘅圖書館嘅。我之前都好中意喺嗰度打書釘，因為我知道2026年嚟緊會有一個 Active SG 落成，超級大型嘅運動中心嚟。我真係好中意 Punggol 咯。究竟有邊度可以？屋企樓下就係商場、地鐵站，後邊咧就已經係一個都幾自然嘅環境，你可以喺度散下步啊，洗滌下心靈啊。哇！住過呢度真係離唔開呢個環境咯，又方便又舒服。25年頭，我嗰陣時係經歷緊我人生嘅低潮，我嘅情緒係十分之差啦，係已經差到返唔到工，喺屋企匿埋，不停喊，但係我唔知點解我會喊啦。總之我就係不停喊，一個臨界點啦已經。其實因為我係除咗喊之外咧，我係完全食唔到嘢啦。咁我就諗住落嚟行下啦，因為我上網睇，接觸一下大自然，聽下雀仔叫，都可以好有效咁樣轉換到你嘅心情。起初我落嚟散步咧，其實我唔係落嚟散步嘅，我落嚟喊啊嗰陣時，因為我唔知點解我會喊，總之我就係咁喊，但我就係咁堅持落嚟散步。咁最後當然係有去睇心理醫生啦，所有嘢都向緊好嘅方面發展咯而家。但係呢度除咗對我嚟講好重要咧，對阿 Chat 嚟講都係好重要。其實係因為我嚟咗新加坡年零之後大病咗一場，咁樣入咗醫院，都來回咗醫院1-2轉咁，得起心肝要做一啲嘢啦，跟住就開始每朝都落嚟由散步開始先咯，咁跟住一路再去加下唔同嘅運動。呢個地方對我更加大嘅感觸係見證住我哋嘅高低潮咯。喺度流過好多眼淚同埋汗水。我冇喺度喊過啦，不過我喺度流過汗啦。我哋喺度結婚，我哋喺度病，喺度喊，喺度笑，我哋係真係會好唔捨得呢度。之前呢個沙地咧係真係一個純沙地嚟㗎，係冇呢啲小朋友嘅遊樂設施，好多水獺會喺度玩沙咯。咁但係而家起咗呢啲遊樂設施之後咧，就冇再見過水獺啦。我本身諗住散步過去 cafe，但係我真係頂唔順，我太熱啦，踩單車過去算啦。Punggol 嘅好處就係行2步就係單車。呢度咧就係我頭先講嗰個 sport hub 啊，一開頭咧只係一個地盤啦，但係而家已經見到佢嗰個雛形，上面已經種晒花草，好期待啊！希望佢可以快啲開啦。圍住成個施工嘅地方都係呢個 sport centre。我最中意就係佢嘅sourdough麵包，係超級好食㗎！我係真係會買成嚿返屋企切攞嚟做早餐咯，但係唔知點解喺度食永遠都係最好食。嘢食來了，我都一段時間冇食啦已經。佢個早餐咧係超級大份啦，我最中意嘅茄汁豆，因為佢嗰啲嘢食全部都係 double 份量啦，所以係 perfect for share。最好食嘅 sourdough toast，呢度嘅 butter 咧係有唔同嘅味，我自己比較中意食呢隻番茄味。我中意咁樣搽咗一層牛油之後，再擺一粒車厘子上去。好健康，但係又好好味嘅一個早餐。我之前試過去其他咖啡係買sourdough啊呢啲形式嘅早餐，但係都冇佢整得咁好食，同埋其他地方係冇啊，得一間喺Punggol。食完嘢就諗住同大家去 Punggol 嘅新地標啊，叫做 Punggol Coast。呢個地方咧係新起嘅，我哋入嚟住嘅時候都冇，好似係上年年尾先開啊，開咗唔知有冇1年。
你而家去邊度啊？去 Punggol Coast 做我們應該要做的事。唉，唔知搬咗之後仲有冇機會可以喺啲咁近屋企嘅自然環境之下踩單車呢？可能都未必有啊。Punggol真係一個好地方。以前我哋過嚟踩單車嘅時候呢，仲係爛地嚟噶，係全部都係泥石嚟噶。但係而家你睇下，已經鋪得好靚啦。我哋而家喺個商場 Punggol Coast 嗰邊咧，其實都開咗個新嘅地鐵站。據聞啊，嗰邊係將來嘅科學園啊 ，SIT 喺嗰邊啊，咁仲有好多唔同嘅創意產業都喺嗰度。FairPrice 嗱，呢度有全新最智能嘅 FairPrice 手推車，直接懟埋去就可以嘟晒所有嘢。即係啱啱開好起好嘅時候，成堆人啊就一齊衝晒過嚟呢度，試佢嗰啲 facility 啊，佢嗰啲嘢啊，飲佢啲嘢啊，好似唔使錢咁。嗰陣時仲記得啲凳都仲未拆包裝紙，未拆嗰啲膠紙。新加坡好多新嘅商場都係好流行呢個挑高嘅樓底，通風都好啲。我哋嚟行下12蚊店 Daiso。12蚊店喺我哋嘅新加坡生活嚟講咧，係十分之重要嘅，因為佢有好多你想買，但係你又唔知喺邊度買細細舊嘅嘢啦，同埋佢有好多 option 咯，日本嘅嘢食。我都幾推介呢個茶碗蒸嘅調味包，我咧就買開菇味嘅松茸風味。商場入邊咧仲有間超級大嘅電器鋪啦，再行前少少咧有一間超級大嘅 Muji， 同埋呢間 Muji 咧係有 Muji Cafe 嘅，我哋都成日過嚟食。真心如果唔係要翻工嘅話咧，我覺得我基本上唔需要離開 Punggol，我已經有晒所有嘢。我哋準備翻去啦，呢個地鐵站係新開嘅，而家 Punggol Coast 先係紫色線嘅尾站。唔好話 Punggol，其實新加坡呢幾年都變咗好多，但係因為我哋住喺 Punggol，嗰個感受就更加深咯。翻咗去啦，爭輸咗，跟住而家咧就要落去買啲下午茶。呢度好啊，好似或者一落樓下都幾多鋪頭啦。我要一個大的 fish ball，還有要一個這個吧，謝謝。買咗老珍記啦，我又唔係成日買啦，不過就真係喺樓下啦，間唔時想食熱氣嘢咁都係一個選擇咧。樓下仲有嗰啲咩士林啊嗰啲，其實都唔錯。大魚蛋。呢個商場一到放假星期六日咧，好多人過旺角啊！樓下有個 event 賣緊日本嘅即食飯，不過佢 IG 咧佢就會有個飯再加兩餸。我哋樓下成日都會有好多呢啲新奇有趣嘅展覽。我哋都幾中意食松飯嘅，有陣時咧想飲啖湯嘅話咧就會落嚟食咯。其實肉骨茶我淨係食過松發同埋黃亞西兩間之間要揀咧，我係 prefer 松發多啲嘅。食完嘢落嚟買少少嘢，呢個 FairPrice 係開24嘅，所以真係好方便。阿 Chat 聽日就飛香港啦，雖然未真係過年，呢度都開始有啲賀年食品賣啦。屋企人所託啊，一定要買慈菇片翻去。餐後甜品，咁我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哇勁攰我今日，要走啦，拜拜啦Punggol，我會好好記住呢個地方噶，下次再見，拜拜，拜拜。